個藏王山咧就坐落於宮城縣同埋山形縣嘅交界。今日我哋就去行山，去行呢個藏王山紅野岳，過程咧就相當搞笑，同埋非常之刺激。我哋由藏王預府開始行，沿住呢條馬茲貝山脊，呢段路咧都好正常，直至去到呢個紅野神社。因為我哋搞錯咗，行咗條 shortcut， 呢段路咧一陣間大家見到就明白噶啦。之後就好容易啦，沿住地藏山嘅外側行到去地藏山頂站，搭返纜車落山，然後就行返酒店啦。由於由藏王溫泉去呢個藏王預府嘅巴士呢已經喺10月22號停駛咗啦，所以我哋6個人呢就唯有叫2部的士啦。由酒店呢就載我哋去呢個藏王預府。咁我哋嘅車行嘅呢一條公路呢就叫做藏王 Echo Line。因為秋天嘅關係呢，所以沿路呢都仲有紅葉睇。不過今日嘅天氣就麻麻地啦，周圍呢就灰灰地咁啦。架的士呢就行咗大約30分鐘到，每架車呢就收我哋9000yen，另外要俾入場費550yen。お疲れ様です。あれパンフレットって3枚もらえます？はいはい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今日嘅天氣就認真麻麻啦，依家仲落住毛毛細雨，都唔知睇唔睇到呢個預府。到啦，我哋到咗呢個藏王預府嘅停車場啦。落咗車之後呢，呢個司機真係好好人啊！佢帶我哋去睇呢個預府啦，仲幫我哋影相添。不過呢，佢就有啲擔心我哋一陣間去行山咯。佢覺得咧危險唔好啦，咁凍，即係你嗰架車啊，你嗰架車嘅司機咧，佢就話冇問題啊。哇！睇到啦，睇到預府啦！我啲谷友話咧，10次有6次咧係睇唔到㗎，因為咧山上面啲氣候咧轉變得好快，好多時都係蒙查查㗎。我啲谷友話係要人品好先睇到㗎，我信㗎。預府咧就因為個形狀咧就好似個兜咁，所以咧有呢個名。佢中間翡翠綠色嘅水咧係勁酸性嘅。呢個山咧依然係一個活火山，上一次爆發嘅時候咧就係1898年。睇完呢個預府之後咧，大家就決定開始行山啦。雖然天氣唔好有霧，但係我哋準備充足。我哋嚟之前呢已經同酒店講低咗我哋行山嘅路徑。而家呢個位呢標高大約係1800 meter， 氣溫係大約1至2度度啦。我哋由預府出發，沿住呢個馬茲貝山脊行。其實呢條行山徑呢係屬於容易嘅程度嘅。我哋亦都 check 過，今日呢一段時間呢係唔落雨嘅。呢一條行山徑呢係好受歡迎，好多人行嘅，成日都會撞到其他嘅行山友㗎。條路對於我哋呢一班成日行山又活躍嘅人嚟講呢，絕對係冇難度。但係有霧嘅話呢，始終係需要特別小心嘅。我哋呢就用咗呢個日本嘅行山 app、Yamap 同埋呢個 Google Map， 以為好穩陣啦，都賴嘢。我哋呢就係喺呢個位呢就揀錯咗方向，應該係要行呢個避難小屋石室方向嘅，但係就揀咗呢個紅野岳山頂方向。一直行呢，都未見到我哋要揾嘅路牌。喺呢度呢，我就再解釋一下發生咗咩事。我哋喺呢個有2個方向可以揀，其實2個方向都得嘅，只不過呢，去避難小屋嗰條呢，
即係紅色箭嘴嗰條啦，係平坦好多，容易好多嘅。而我哋就揀咗藍色嗰條，係一條 shortcut，係難好多嘛。當我哋喺紅野神社嗰度揾緊路嘅時候呢，就突然見到有位阿伯喺地圖上黃色嗰條路呢行上嚟，教我哋點樣行喎。佢話跟住石頭上面白色圓圈嗰啲標記行落去就得噶啦。因為我見到佢喺嗰條路行上嚟，係行上嚟，我知你哋諗乜嘢噶，係行上嚟有腳噶，唔係飄上嚟噶。咁我哋咪膽粗粗跟住佢教嗰條路行咯。我哋成功過咗呢一關，冇嘢難到我哋嘅。你影 video 嚟咩？我影緊 video 噶。你講我幫我啊？你影啲相。哇，好靚啊！跟住我哋要擒山定有上山啊？望返轉頭，原來我哋喺咁高嗰度行落嚟嘅噃，好有成功感啊！呢個菩薩呢，日本人啊叫佢做滑沙神，藏王古道啊。而呢一個我哋呢個位置呢，就叫做滑沙小屋跡。我哋之前呢喺紅野岳嗰邊行過嚟啦，而家呢由呢一度呢就行過去呢個地藏山啦。0.9K 啊 Yes。之後呢，我哋就沿住地藏山嘅方向，稍為向上行多少少添。呢一度直行上去就係地藏山啦，就喺度見到路牌啦。呢邊呢係黃色嗰條嘅，呢邊紅色，不過我哋 anyway 我哋揀紅色啦。係，啱。呢條路呢就係沿住呢個地藏山外側，大約行多40分鐘添啦，就到呢個山頂纜車站噶啦。依家就輕鬆好多啦，天氣呢又轉返靚咗，依家有時間停低落嚟影下相啦。呢位同學成日戴住口罩，一定係覺得塊面好凍啦。跟住咧，阿包就會同佢啲嗰啲 friend 就講：呢個有黐線㗎，係嘛？去埋啲咁嘅地方㗎。哦，真係算嘅嘢。哎呀，唔該。所以話咧，日頭唔好講人壞話，即刻現眼報啦。我哋跨過呢個去嗰度就得啦，就有車落返去啦。我估唔到喎，又比我想象中快喎。我哋已經係我哋行到 shortcut 啊嘛，冇錯，我哋行咗 shortcut，你覺得？唔係啊，真係比我想象中快到啦。你想象中快，因為我哋頭先行咗 shortcut。呢一個呢就係藏王地藏尊，我通常見到啲相呢，就係佢得返個頭嘅啫，就係呢冬天啲人嚟睇樹冰嗰陣呢，啲雪深到呢冚住晒，佢淨係突到個頭出嚟嘅啫。原來呢個山頂站都幾多嘢睇嘅喎。呢一個叫做開運之鐘，不過你 check 下屋企有冇人賣桔喎。終於都嚟到啦！呢度呢，就係賣纜車飛嘅。
裏邊呢啲雪靴呢，係冬天嘅時候大雪嗰陣呢，大家可以借嚟用㗎。我哋只係需要買單程，所以呢，每位係1800 yen。依家排隊去搭纜車咯。Just trying to find where to live, but it's not bringing you home. As if hope was a pill or a bottle or a phone that could hold me, heal all my sorrow, but still nothing upholds me and frees my tomorrow like you. 查實係咩都睇唔到嘅。Diamond in the rough, there's better seasons rising like the sun, 'cause morning always comes. 我哋要喺呢中途樹冰高原站嗰度轉車，轉另外一架纜車呢落去呢個藏王山麓站。10 days from last week, there's too much blessing every day for me to leave on the shelf. Just lift your head, 'cause there's no reason you should be by yourself. 'Cause life is a gift worth more than trying to survive. The sun still rises tomorrow if it's 9 or it's 5. If you're looking for goodness, then that's what you'll find. It was dark for a while, but I can see the light. Lost my heart for a while, but now I'm feeling right. Hold your hope in the trial until you leave the night. Yeah, morning always, oh morning always. It was dark for a while. 呢個 level 見到嘅紅葉呢就好靚啦，你哋慢慢欣賞下噃。係一定企位㗎啦。呢度見到呢一笪綠色嘅草地呢，冬天就會鋪晒雪，成為一個滑雪場㗎啦。到咗呢個藏王山麓站啦，睇下個窗啲紅葉幾靚，真係好似呢個藝術品咁啊！呢個係秋天限定嘅啫。總結一下我哋今日嘅行程。我哋坐的士呢，行呢一條叫做 Echo Line 嘅高速公路去呢個藏王御府，然後呢，睇完御府之後就開始行山，沿住呢個馬茲貝行去呢個紅野神社，再由呢個紅野神社呢行去呢個地藏山頂站，搭纜車落返嚟，喺樹冰高原站轉一次車，落返嚟呢個藏王山麓站。如果想好似我哋咁行呢個紅野岳，其實亦都可以調返轉，先坐呢個纜車上到去呢地藏山頂站，然後再行去呢個御府。但係搭纜車嘅時候呢，唔好搞錯另外一個纜車站啊！另外一個呢叫做藏王中央口纜車站，嗰個呢就會去咗藏王山嘅另外一邊噶啦。同埋要 check 翻呢巴士喺御府落返落嚟嘅 schedule 啊！今日玩到好盡興啊！依家去呢個酒店食晚飯浸溫泉啦！如果想知道我喺藏王溫泉住邊間酒店，睇返我之前嗰條片咪知咯〜